識買嘅朋友肯定買呢度啦，珠海斗門湖心路，首期5萬蚊就可以上車呢一個單位，月供都係2000零蚊咋，而且依家仲送你全屋嘅鴻蒙智能系統，同埋嗰個家私電都送埋俾你啦。呢個單位嘅話呢，總價都係80萬起，你就可以攞得低啦。76平方嘅2房2廳。咁我哋依家睇緊呢個單位嘅話呢，呢邊就係入門嘅位置，咁右手邊係預留咗一個鞋櫃做好咗俾你噶啦。咁呢邊我哋依家睇緊嘅係示範單位啦，咁呢個係廚房，仲帶有一個明窗嘅設計嘅。咁呢個樓盤翻去港珠澳大橋人工島嘅話呢，就大概20分鐘左右嘅一個車程嘅啫，而且出門口大概5分鐘嘅時間就可以去到大型嘅商超嘅。咁呢邊就係一個主人房，如果平時人唔多嘅情況下呢，攞低呢個單位其實好方便嘅，不管你係自己住啊，或係度假啊，或係養老啊，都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呢，可以評論區3條路發資料俾你。